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躺平日記，我係 Kate，一個喺德國 working holiday 緊嘅香港人。咁前排咧，德國就通過咗好多新嘅移民法案啦。咁其中一個咧就叫做機會卡，就大幅降低咗移民德國嘅門檻。咁佢咧就將會喺2024年嘅6月咧就可以開始申請噶啦。咁佢咧就係一個計分嘅制度啦。例如可能你識某啲嘅技能、某啲嘅語言咧，咁佢就會一路加分，加到6分之後咧，你咧就會得到一個機會卡。咁佢咧就係會批一個簽證俾你啦，俾你可以喺1年內咧喺德國境內尋找工作或者係打工嘅。即使你係唔識德文或者你係外國嘅大學畢業咧，你亦都係可以申請嘅。相信開放申請之後咧，亦都會有唔少嘅人準備嚟到德國或者係移民德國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一下一啲我覺得啱啱到埗德國一定要做嘅事情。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嘅話咧，咁就要睇埋落去啦。咁我哋而家即刻開始。咁第一樣嘢，我覺得最重要嘅咧就係揾地方住啦。咁揾地方住咧就唔係淨係有冇得住咁簡單，你都要睇佢究竟可唔可以俾你註冊，即係 Anmeldung 啦。咁究竟佢係咩嚟，同埋點解佢會咁重要咧？我亦都會喺之後再講嘅。咁如果你係唔識德文嘅話咧，你亦都可以揾一啲香港人啊、台灣啊去組成嘅一啲群組啦，就包括可能係呢一啲網站啦，或者係群組。咁連結咧，我亦都會放喺下面嘅。咁佢入邊咧，亦都會有好多人啦，去揾一啲人去夾租啦，或者係轉租嘅。咁如果你係識德文或者你識英文嘅話咧，你亦都係可以用一啲比較熱門嘅租屋網。第一個咧就係叫做 WG-Gesucht 啦，咁佢咧就係主要揾 WG 嘅。咁 WG 咧就係喺德文就係解類似係合租嘅意思啦。咁佢嘅價錢咧就會比較平啊。咁但係咧佢就會通常就只會包一間房啦。咁其他咧就例如可能係廁所啊或者係廚房啊，咁就要同其他室友共用嘅。咁而第二個網站咧就叫做 ImmoScout24。咁佢咧就係比較多唔同種類嘅房型啦。同埋咧，佢亦都有唔少嘅中介公司喺度嘅。咁我亦都係透過佢呢個網站啦，去揾到唔同嘅中介公司啦。咁最尾咧都係成功揾到屋嘅。咁如果大家對於可能德國租樓嘅過程啊，或者係租樓嘅一啲專業嘅用語有興趣嘅話咧，咁我之後咧亦都可以出一期分享一啲德國嘅租樓小知識。咁如果你哋係有準備嚟德國嘅話咧，建議可能早3個月就要開始留意啦。又或者係可能租定2至3個月嘅 Airbnb 嚟呢邊揾樓。咁第二樣嘢，我覺得非常之緊要嘅咧，就係一定要去市政廳註冊，即係 Anmeldung 啦。咁究竟 Anmeldung 係咩嚟嘅咧？簡單啲嚟講，就係當你揾到一個樓啦，你同房東簽署咗呢個租樓合約之後咧，你係需要去同市政廳講話你而家住喺某某某地方啦，同埋由幾時開始居住嘅。咁市政廳咧就會發一個官方嘅地址證明俾你啦，咁你先至可以申請唔同嘅嘢，包括係銀行啊、手機等等嘅。咁佢咧就唔同香港可以用一啲政府 send 俾你或者銀行 send 俾你嘅信咧，就做一個官方嘅地址證明。咁步驟咧亦都非常之簡單啦。首先去 Google 度搜尋呢個你嘅城市名啦，再加上 Anmeldung 呢隻字，你就好容易揾到一個市政廳嘅網址啦。咁撳入去之後咧，你就需要去 make 一個 appointment， 咁咧就會係預約一個時間去處理嘅。咁連結咧，我咧就會放翻喺下面啦。咁記住咧，一定要去翻自己所在嘅城市，例如你係柏林咧，你係冇得去法蘭克福嘅市政廳嘅。咁 make 咗一個 appointment 之後咧，你咧就需要帶定指定嘅文件啦。咁就係包括你自己嘅護照啊，或者等等嘅身份證明文件，同埋一張由房東簽署嘅確認書，就叫做 Wohnungsgebersbestätigung。咁咧呢個係需要由房東簽署啦，去證明你係幾時開始住喺邊一度嘅。咁你根據預約嘅時間去咗市政廳之後咧，你咧就需要去 reception 去做一個登記先嘅。咁 reception 之後咧就會俾一個號碼你啦，咁你就等叫號，叫到你之後咧，你就係會有一個職員啦去 serve 你嘅。咁佢就會問你一啲基本嘅問題啦，包括你嘅國籍啊、你已婚啊定係單身啊、你喺邊度出世啊等等嘅。完成咗之後咧，你就需要簽署，之後咧你就可以翻去啦。咁過幾日咧，你就會收到由市政廳發出嚟嘅一個官方嘅地址證明確認信。咁除咗佢係寫到明你確認咗你係住喺某個地方之外咧，佢亦都有一個好緊要嘅嘢，就係稅號嘅 number 啦。咁呢個 number 係好重要嘅，因為如果你係翻一啲 full time 嘅工咧，你係需要一個稅號嘅 number， 即係你要交稅啦。咁如果冇咗呢個稅號嘅 number咧，你就冇得翻一啲 full time 嘅工啦。
咁如果你話我淨係過嚟 working holiday 啦，我淨係過嚟玩嘅啫，或者係學德文嘅啫，咁我係並不打算打工嘅。咁需唔需要申請呢？咁都唔需要申請嘅。咁但係如果你需要銀行啊或者手機呢啲服務嘅話呢，就建議最好都係申請翻。或者有一個方法咧，就係你可以先揾一個地方 unmarried 咗先，攞晒你需要嘅文件或者稅號號碼之後咧，先至再去其他城市。咁第三樣嘢，我覺得非常之緊要嘅咧，就係設立一個德國嘅銀行戶口啦。咁如果你係想用港幣轉做歐羅再匯過嚟德國嘅話咧，咁我就係建議用 Wise 呢一個網站啦。咁手續費咧好低，同埋個匯率咧亦都係唔錯嘅。咁跟住銀行方面咧，我用嘅咧就係網上嘅銀行 N26啦。咁佢咧就係冇一個實體嘅銀行嘅。咁我一開始申請嘅時候咧，就係需要 passport 啦，再加做一個網上嘅視訊認證。不過後尾咧，我又上網睇翻話，而家最近改咗新嘅規例啦，就要一個額外嘅 residence permit 你先至可以申請嘅。咁不過咧，亦都有啲人係話唔使，咁我都亦都講一講我申請嘅過程俾大家做一個參考啦。咁佢嘅優點咧就係佢會順帶俾埋張 Mastercard 俾你啦，咁你就可以當係一個信用卡咁用。佢亦都係有3次免手續費嘅領取現金，咁你就可以喺一啲領取錢嘅櫃員機即 ATM 啦，咁佢就有3次免費可以俾你攞錢嘅。如果過咗3次咧，就需要付額外嘅手續費。咁同埋佢個網上銀行佢嘅應用程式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好用嘅。咁我都係好推介呢一間。咁另外因為有朋友咧就話分享佢嗰啲視頻認證咧，非常之啲口音非常之難明。咁我亦都分享一下我自己喺視訊認證嘅時候究竟係要做啲咩啦。咁首先第一咧，佢就會同你講話呢段對話就會係錄低啦。咁你就問你有冇人係去指使你去逼你去開呢一個戶口呢？你或者你有冇俾一啲利益你呢？咁你就答冇就可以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咧就會叫開咗你個 front camera 啦，咁佢就會幫你影一張相嘅。跟住咧，佢就會叫你去做一啲動作或者係揮下手啊等等嘅。之後咧，佢咧就會去切換到去後鏡頭啦，咁佢就會需要你去影你嘅護照俾佢睇嘅。咁我記得好似就係有相嗰一頁啦，咁佢就會叫你喐下個護照俾佢睇下嗰個標籤，即係佢有啲防偽嘅標籤，例如遮住某部分嘅護照啦，跟住就喐嗰個護照，同埋亦都要影埋個簽名頁俾佢睇嘅。跟住就要冚住護照啦，就問你係幾時生日，同埋你喺邊度出世等等嘅問題啦。最尾咧就會叫你打開護照讀翻你嘅護照號碼嘅。完成咗之後咧，佢就會即場叫你用你而家視訊認證緊嘅手機去接收一個 SMS 嘅信號。咁就要記住，你接收短信嘅手機咧，必須要係你而家視訊認證用緊嘅手機。咁如果你話你有2部手機，一個收短信，一個做視訊認證咧，俾佢見到嘅話咧，咁佢就會即刻 cut 咗嗰個視訊嘅認證，要求你重新再嚟過嘅。除此之外咧，就係佢嗰個電話號碼咧，佢咧就係會跟住你嘅銀行號碼嘅。咁如果你想要轉咧，你就需要額外再去揾翻佢哋嗰個客服啦，同佢講話你要轉手機號碼嘅。咁我當時香港號碼咧依然都有 keep 住啦，咁所以我就係用香港嘅電話號碼去申請嘅。咁虛擬銀行咧就有呢啲啦，而實體嘅銀行咧就有呢啲。咁但係實體嘅銀行咧，大部分都係要收年費啦，同埋需要一個地址嘅證明嘅。啱啱咧有啲小插曲啊，因為咧我嗰個錄片嘅時候咧冇開到燈啊，咁見咗咧佢出邊咧而家冬季好快就天黑，佢個後半段咧就完全錄唔到個樣，因為黑晒啦已經。咁我哋而家就繼續啦。咁啱啱咧就講到銀行啦，咁跟住我覺得好緊要嘅嘢就係要去搞呢個 SIM 卡啦。咁我就係去咗呢一間嘅電信商證啦，咁佢名就叫做 O2 啦。咁佢就要準備你嘅銀行號碼啦，再加上你嘅 passport 嘅。咁佢咧亦都會叫你去簽一個確認書啊，即係同意書啊，俾佢喺你嘅銀行度自動過數，每個月自動扣錢嘅。咁咧我就買嘅 plan 咧就係44GB 5G 19.9歐啦。咁佢就係包任打電話、任 send message 啦，亦都包呢個全歐洲嘅漫遊嘅。即係你去德國呢個國家咧，你都係唔需要再俾錢去買 data 嘅。咁但係就只限歐盟嘅啫。我而家上網睇咧，就發現佢個 plan 已經
咗少少啊，就變咗50GB 22.9歐啦，即係佢嗰個 G 數多咗，然之後個價錢都貴咗。咁佢就係專門 for 29歲以下嘅年輕人嘅。咁佢就係 cancel 就係可以1年啦，或者每個月咁樣 subscribe 嘅。但係佢咧就有一個通知期喺度啦，即係你要提早同佢哋講話你要 cancel 佢嗰個plan 啦。咁我覺得佢都係好用嘅，即係都穩定嘅嗰個信號。咁但係其實我自己都覺得40GB太多。跟住最尾咧，我就想介紹一啲我覺得生活日常一定要喺手機 download 嘅應用程式啦。咁第一個咧就一定係 DB 啦，我之前都有講過啦。咁 DB 就係提供一啲交通，即係地鐵啊、火車啊等等嘅信息啦。咁你可以睇佢幾時到啊，或者邊一個最快啊，邊個路線係最快啊。你亦都可以用 Apps 去買，即場買車飛啦。咁你就唔使再喺嗰個買票嗰個機度慢慢撳啦。咁佢都係非常之方便，可以直接連信用卡嘅。佢亦都可以 save 低咗一個電子嘅車票啦，咁你就唔使 print 嗰啲車飛出嚟，再俾嗰個查票員睇啦。咁第二個覺得好用嘅呢，就係Google Map 或者係 TripAdvisor 啦，咁就並非係揾一個路線嘅。咁佢就有啲似係香港嘅 OpenRice 啦，咁你就可以揾下附近有啲咩景點啊，有啲咩餐廳好食啊，嗰個 comment 係點啊，有啲 menu 係點樣呢？咁你就可以用呢個 app 去查看啦。咁跟住呢，就係呢個外賣 app 啦，就係 Lieferando 啦。咁因為佢未必係經常性都有開，附近都有餐廳啊，或者係等等嘅嘢開啦。咁你有時都要嗌外賣嘅，咁你就係輸入你嘅地址啦，咁你就會幫你去 match 你最近嘅餐廳啊，有啲咩嘢食啊，咁你就一目了然啦，就係 Foodpanda 咁樣嘅 apps 嘅啫。4個咧就係 Amazon 啦，咁佢就係主要負責網購啦，咁佢亦都係買過一定嘅金額咧，你就可以免運費嘅。咁我覺得可能買一啲比較重嘅，就例如係米啊、辛辣麵啊，一箱咁樣印尼撈麵啊，咁就非常之方便，直接送到你屋企嘅樓下啦。咁第5咧就係呢個 Reddit 或者係 Facebook 啦，咁佢哋就係一啲論壇啦，咁有好多嘅唔同嘅group 啦，咁佢哋就會有唔同嘅外國人喺入邊啦。咁你有問題嘅時候咧，你亦都可以喺呢啲群組度發問啦，或者去問下人有冇人要夾租啊，或者放租等等嘅。咁我覺得都係非常之好用嘅，都係建議大家去預先去 join 呢啲群組啦，咁就以便收到更加多嘅德國嘅資訊啦。咁第6咧就係我覺得好緊要嘅就係 PayPal 啦，咁佢咧就係一個德國版嘅 PayMe 或者 FPS 啦。咁如果你有啲長期可能你要即時過數俾朋友啊咁樣咧，咁你就可以輸入翻佢嘅 email， 咁你就撳翻你嘅金額咧，你就可以過數俾佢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佢亦都係可以直接 connect 你自己嘅 credit card 嘅，咁佢就會直接喺你嘅 credit card 度扣錢啦。除此之外，亦都係唔會收手續費嘅，即係唔會收 credit card 手續費啦，或者你過俾朋友嘅時候咧，佢亦都唔會收額外嘅手續費嘅，所以通常都係比較 common 喺德國比較 common 嘅一個應用程式啦。好，咁暫時就係咁多啦。咁今日嘅躺平日記咧就差唔多完結啦。如果大家對於我嘅有啲咩想知嘅話咧，都可以留言同我講啦。咁我之後都會睇翻，睇下有冇機會再出一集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影片嘅話咧，亦都係 like、comment、share 或者係 subscribe 啦。咁如果多人問嘅話，我就會快啲去拍出嚟啦。咁最後就祝大家新年快樂啦！咁我哋就下集再見啦。好啦，拜拜。